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菠蘿包。今日我哋喺屋企一齊嚟整個家庭式嘅清湯牛腩。我哋一齊嚟準備材料，呢啲呢就係我哋今日要用到嘅配料：幾片薑同埋少許嘅冰糖，同埋白胡椒、八角同埋輕葉都係少許，仲有甘草就一片，果皮就少許，花椒又一啲。呢啲配料呢，除咗薑片同埋片糖唔使用清水洗，其他配料呢，我哋都要洗一洗佢先。呢啲配料洗乾淨咗之後，我哋用白鑊用慢火將佢慢慢爆香佢。炒呢啲配料呢，唔好用咁大火，唔係就燶晒噶啦。當我哋聞到香味嘅話呢，我哋就可以熄火將佢裝出來啦。跟住我哋就將炒好嘅配料呢裝入茶包，我哋用茶包包住呢啲配料攞去煲湯，最後煲好嗰陣時呢，我哋就唔使逐粒揀咁麻煩啦。啲配料裝好咗之後，我哋放埋一邊備用。跟住落嚟呢，我哋就處理牛腩啦。今次呢嚿牛腩呢都比較大嚿嘅，成3 kg 噶。牛腩上邊有啲肥膏呢，我哋用刀批咗佢唔要。跟住呢，就將佢切翻細件啲。我哋整清湯腩呢，最好就用牛坑腩啦。啲牛腩切好咗之後呢，我哋放入鑊，跟住攞去飛水。我仲準備咗一啲牛骨，將啲牛骨呢一齊加埋入嚟飛水，跟住就加入清水。我哋再加入一啲薑片同埋葱段同埋酒一齊嚟飛水。喺飛水呢個過程呢，我哋全程用大火逼肉入邊嘅血水出來。滾唔到嗰啲位呢，我哋將佢移一移位。飛完水之後呢，我哋就將佢直接攞去水喉水，將佢沖洗乾淨。洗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直接將佢放入去煲入邊，跟住就加入準備好嘅配料包，將薑片同埋冰糖呢都係喺呢個時間加埋入去。跟住我哋再加入一啲白酒，最後呢，我哋就加入清水，水位呢就浸過啲肉就可以啦。加好水之後呢，我哋將佢攞去煲，先用大火將佢煲滾，再轉翻慢火，先煲1個鐘有15分鐘。我哋喺屋企煲呢個清湯牛腩，要啲湯夠清，我哋就用最慢嘅火呢嚟煲。喺煲呢個過程，佢始終保持微微滾嘅狀態。煲緊牛腩啦，我哋跟住落嚟呢就準備好蘿蔔，將蘿蔔去頭去尾，然後刨乾淨皮。我哋買蘿蔔嗰陣時呢，盡量揀一啲肥嘟嘟嘅、重手嘅。咁樣嘅蘿蔔呢，表示佢水分好充足，同埋冇渣。如果你揀一啲又瘦又長嘅蘿蔔呢，食落去佢好大機會就有渣啦。我哋將蘿蔔切成大概4 cm 嘅厚度，跟住就將佢一開四就得啦。時間話咁快，呢啲牛肉呢已經煲咗1個鐘有15分鐘啦。啲牛腩煲完咗之後呢都幾多油嘅，我哋而家呢就用油格將啲油呢隔一隔出來先。啲油隔乾淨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切好嘅蘿蔔放埋入去。我哋蓋翻蓋，先用大火將佢煲翻滾，最準慢火將佢煲20分鐘。如果你中意食啲牛腩腍啲嘅話，你就可以煲30分鐘。我哋而家嚟準備一個點牛腩嘅醬汁，我哋會用到蒜頭、辣椒同埋葱。先將蒜頭整成蒜蓉，
將蒜蓉裝入微碟，辣椒就將佢切碎加埋入去，啲蔥都切碎加埋入去，跟住我哋就淋入煲滾咗嘅油，跟住就加入3茶匙嘅甜豉油，跟住將佢撈勻，呢個汁就整好噶啦。啲牛腩加入蘿蔔之後呢，已經煲咗20分鐘啦。啲牛腩煲完咗之後呢，你用筷子輕輕一吉就吉到入去，啲牛腩已經夠腍啦。跟住呢，就加入1茶匙嘅鹽嚟調味。呢個蘿蔔清湯腩就煲好啦。你睇下嗰啲湯係清嘅，唔會話好渾濁。入邊嘅牛腩最好攞出嚟攤凍再切，咁樣就唔會爛啦。話咁快，呢個牛腩我已經切好咗啦。而家咧就將佢淋翻呢啲熱湯，再加入一啲蔥，呢個清湯牛腩就做好啦。啲湯飲落去好清甜。等我食翻嚿牛腩先，牛腩咧就可以點事先準備好嘅醬汁啦。見到呢啲牛腩係咪好有食慾呢？佢食落去爽口彈牙，充滿油香。整咗清湯牛腩，又點可以少咗一碗清湯河粉呢？我哋將淥好嘅河粉裝入碗。然後呢，再裝入牛腩同埋蘿蔔，跟住呢，就加入熱辣辣嘅清湯，再加入幾粒蔥，清湯牛河就完成啦。如果鍾意，記得試下整啦。多謝晒。